藍色串珠開始。今日穿嘅主題係呢個男女配色。It give me 哦。我真係估唔到男仔都好中意手鏈。有幾多啫？哇！穿咗咁多，哇！誒，呢度仲有，誒，呢度都有喎。繼續看看唄。還不錯嘛。正在選擇樓價。幫佢加啲裝飾，用鉗將佢鉗出嚟，就好似咁。再加個金色英文。我看不見了，我看不見了。哦，原來是 N。穿落去就好好睇啦。哇！繼續。波浪絲。呢個全部都係佢配搭㗎，穿完之後俾你睇下靚唔靚啦。我張台上面真係好靚啊！好似有訂閱嘅，好似冇訂閱。哦。有冇咁勁啊？係啊。換過啦。變身。建議咧，你就唔好整咁多呢珠，咁就會唔好睇噶啦。哦。佢個卡住咗一輪，咁鉗就得翻咁力。鉗。之後仲有呢個，唔超好睇咧。你有冇度我隻手㗎？你隻手咪同我隻手一樣咯。好似粗啲嘅喎。呢種你試第一下。穿得落啊！咁就呢個 size 啊嘛。哦，你 OK 幫我捶捶唄。定係整大啲啊？大少少都冇所謂。希望係啱我 size 啦。好靚啊！看不看到？我沒看到。我隻手。我也好想有個 BB 機啊！
剁手，剁手，哦哦哦哦哦，我爭少少。爭少少啊，那你快點咯，人家都好想看看呢。起貨，我的豬豬，可以了沒？未啊，仲有咁多未算。藍色嘅豬豬，爛了。我就睇下先。藍色嘅豬豬，藍色嘅豬豬，落麻洲，落湖水，而家試下剁手，哇！那我再試應該咁上試唄，佢都係差少少。差少少。睇嚟你揀得太多啦。哇！等我試下先。哦 OK， ，OK 啦，那你再幫我打點啊。哈利路亞，看能不能行。先睇一睇。咦呀，嗯應該能行唄，我們不要騷擾他。看些豬豬，我愛的豬，迪迦奧特曼，白色。哇，哎，哎呦！繼續看看唄。咦，搞掂啦！搞掂啦！最後一步剪開，記住唔好剪太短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爆晒出嚟嘅啦啲豬。同埋真係唔好剪到呢啲啦，給我穿穿看，啲給我穿穿看。成品，成品。哇塞，好靚啊！好啦，你試戴一下啦。好啊。哦，謝謝。謝謝。哇，佢仲有其他嘅喎。其他款式就有呢啲、仲有呢個，同埋呢個，仲有戒指啊！戒指，就到時，拜拜。拜拜，這就完了，好。拜